落雪啊！哇！竟然俾我預埋落雪添，我哋。哦，Milky Milky，落雪落雪，哦！落雪啦！今次嘅早餐啊，最靚嘅位置啊，今日係新年啊，長福袋好多人啊。過咗河就係平和公園啦，前面遠遠就係元伯屋。元伯屋嘅位置，公園到咗呢個平和展示館，地包前嘅港島。嗰陣個電車就係咁嘅，心嘅小朋友，不過就1945年8月6號嘅8:15。頭先嘅港島就變成咁啦，元爆屋就變成咁。平和公園，平和公園同埋元爆屋。呢個係港島嗰個 Little Boy 嗰個原子彈同人嘅比例1:8。呢個係 Fat Man。啲火喺度。The remains of the buildings that got destroyed in the bombing of Hiroshima. 薩德庫嘅像啊，精子就係頭先睇嗰個小朋友白血病死亡嗰個。世界各地都接咗好多紙殼俾佢㗎，佢話就係俾個薩德庫精子。元爆屋隔離嗰個就係哲學塔啊，不過我哋唔去啦，唔接哲學啦。呢個船仔咧，好似公島嘅，就係有個快船由呢度正接去公島嘅。元爆館，元爆屋，日頭再嚟啦！呢個元爆屋。佢睇得清楚入邊啲支撐住嗰啲臨時建築。3月22號閉城啦！呢度進入城牆，過橋，入啦！好多鴨仔喺度游緊水啊！呢個城堡都好多攤檔，哇！咁多攤檔嘅喎，同埋個露天嘅茶座添喎。其實城堡呢度咧係好多人嚟祈福㗎。有個港島護國神社啊，啲日本人咧就興新年嚟排隊祈福㗎，好多人啊，超多人排緊隊入去祈福啊！就係呢個港島護國神社啊！哇，人頭湧湧啊，真係好多人喎！終於揾到佢啦，港島城。上去啦！就係呢個港島城嘅城堡啦。城堡係喎，依間屋咧好似城堡咁喎。再見下港島。塞車添，希望冇問題啦。
好塞喎！點解顯示器呢度？有幾架車會面？幾架車撞埋咗一齊？終於通返啦，應該趕得切啊！正好，剛剛趕得切啊，應該回程啦。你嘅救生衣放置喺你嘅座椅下，穿着救生衣嘅時候。